多觀眾留言係問我喺邊度買啦，哇，太舒服啦！呢一個係有埋條帶㗎，呢個又係非常之實用。食完呢一隻之後咧，係真係可以完全分睡啊！佢除咗加濕器之外咧，佢日落燈嚟㗎，已經跌過地下無數次啦，真係好誇張，係明顯見到皮膚係改善咗好多，真係非常之大用量啦！佢真係好啱放喺我新屋啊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Gigi。咁話説咧，我已經獨居咗接近8年啦。咁呢一條片咧，我就整理咗一啲我獨居多年以來嘅好物分享俾大家。咁有啲好物咧，我之前拍片啦，可能係 vlog 啊或者係 room tour 嘅時候都有見過，亦都有好多觀眾留言係問我喺邊度買啦。所以呢一條片咧就會詳細同大家介紹一下。咁有一部分嘅好物咧已經係跟咗我好多次搬屋，我都 keep 住有用到。咁另一部分咧就係我近2年先發現到嘅一啲好物。到底係有啲咩好物係真係適合獨居女仔用咧？咁依家事不宜遲，即刻同大家分享下。咁首先第一樣咧，如果大家有睇我嘅 room tour 都應該有見過㗎啦，亦都係 keep 住有觀眾留言啦，同埋 DM 問我喺邊度買嘅，就係呢一個肩頸按摩器啦。咁其實呢一個按摩器咧係我朋友生日送俾我嘅禮物啦，但係佢真係好啱我用。咁我長期都要對住電腦剪片，因為一坐就基本上係坐全日㗎啦，所以我每晚剪完片個膊頭咧 feel 到係會超級緊啦，同埋係好痛啊。佢咧就可以喺屋企做到按摩嘅功效。咁佢用法都係非常之簡單，正面咧我哋就要反轉佢，就要穿過隻手。因為呢件衫好似唔係好啱按摩，就將佢反去條頸後面，就係咁啦。唔知有冇電咧？哦，哇，太舒服啦！咁佢第一個就係開關掣啦，第二個咧就係模式嘅選擇，咁第3個功能咧就係可以發熱啦。咁喺冬天嘅時候按咧就會更加舒服啦。第4個咧就係力度嘅選擇啦，咁佢總共係有3檔俾你揀嘅。咁跟住呢度係有2條帶嘅，咁因為有啲人可能係好受力啦，覺得佢未必夠大力啦，就可以拉實佢，咁佢個力咧就會食得再更加好啦。佢冇電啦。咁呢一個按摩器咧，基本上我每一個朋友嚟到我屋企咧都一定會用嘅嘢嚟嘅，咁所以我而家已經俾佢用到冇晒電啦，要叉電啦。呢一個真係我嘅恩物啊！首先就係佢好細個啦，放喺屋企都唔會好壓定。咁二嚟就係佢價錢都唔貴嘅。我朋友就係喺樂安買嘅，呢個就係牌子嚟嘅。你諗下出去按一次摩都起碼要2嚿水，最平啦，齋按肩頸都要百幾蚊。咁但係你買一個按摩器翻嚟咧，係可以無限次使用喎。咁同埋後面條帶咧，佢係可以較長度嘅，係有彈力㗎。咁所以基本上咧，佢係無論咩身形啦，或者係男同女都可以用到。特別你係要翻一啲長期對住電腦嘅工作啦，當你肩頸好酸痛嘅時候咧，你按完佢即刻 feel 到佢成條頸鬆晒。咁佢主要係按到頸同埋少少膊頭啦，但係如果你話成個膊頭咧，佢就按唔到。咁但係如果當係一個放鬆嘅功能嚟講，我覺得佢都已經好足夠㗎啦，推薦大家入手。咁下一樣就係關於一啲美容嘅嘢啦，就係呢一個 Current Body 嘅光療面膜儀。咁一開始咧，其實我係用佢哋最經典嗰個紅光面膜儀，但係嗰一個就淨係得抗衰老模式。我每次用佢嗰個畫面咧，基本上咧都會俾朋友笑嘅，因為好似戴住咗一個面具啦，仲要係發光咁樣，好似係準備要變身咁樣啦。但係當時用咧係真係覺得膚質係改善咗，因為我長期都係夜瞓人士啦，咁所以皮膚就會好暗沉啦，同埋好粗糙。用完之後咧，真係 feel 到皮膚係滑咗啦，同埋白咗。但係因為之前嗰個咧用得太耐啦，咁所以個電池壞咗，咁之後就冇再用過。然後最近就入手咗佢哋灰色呢一步啦，因為我前排皮膚係大敏感，本身咧我已經係敏感底啦，所以皮膚成日泛紅，泛紅都算啦，但係嗰段時間係爆超多粒粒，唔係講笑，我睇翻相係真係爆得好誇張。佢唔係一啲大嘅暗瘡，佢係一啲好細嘅粒粒，係佈滿成塊面咁滯啊！咁但係嗰段時間咧，其實我都冇轉過護膚品啦，咁我諗有機會前排係太大壓力，再加上我平時作息太過唔定時啦，咁所以咧就會引致皮膚發熱，咁我就開始咗用呢一個面膜儀，每次用都係照10分鐘，用咗1個月之後咧，啲粒粒係少咗勁多，同埋泛紅嘅問題係已經冇咁嚴重。睇翻個 before after 咧係真係好誇張，係明顯見到皮膚係改善咗好多。我自己最常用嘅模式就係黃光修復模式，係針對皮膚敏感啦、泛紅啦同埋發炎嘅問題。第二個常用咧就係亮白模式，可以改善到膚色不均同埋暗沉嘅問題。另外仲有抗痘模式，可以迅速消滅痘痘。抗衰老模式可以改善皺紋、皮膚鬆弛問題。最後仲有一個全方位模式，可以針對唔同嘅皮膚問題，精準咁去將 LED 放喺特定嘅位置，可以解決每個面部區域嘅主要問題。咁我通常呢1星期就會用佢3至4次左右。撳佢呢個開關掣咧，佢就會自動計時㗎啦，就會自動倒數10分鐘㗎啦。咁完咗10分鐘之後咧，就會自動熄燈。同埋咧，佢哋嘅材質咧係用咗 Best Fit 嘅液態直膠，更加親膚，而且咧係連下巴位都可以覆蓋到。咁所以咧係好貼面，完全唔會走位。同埋呢一代咧，佢仲升級咗可夾式嘅控制器，咁就可以夾喺件衫度，帶住佢周圍走做自己嘢都完全冇問題。咁呢一個面膜儀咧係真係幾推薦嘅。睇翻 before after 上咧，我自己用完係真係非常之有感覺啦。咁如果大家對佢有興趣嘅話咧，依家用佢嘅優惠碼 GigiWP 仲有9折優惠添。咁另外咧，用面膜儀嘅時候咧，我都會用埋佢第2代嘅光療胸頸美容儀。咁即係因為都年紀開始大啦，見到自己條頸紋咧係越嚟越深啦，同埋平時護膚咧好少照顧到頸部，咁用佢就可以減淡頸部嘅細紋。佢有3種波長，可以針對頸部同埋胸部嘅皺紋鬆弛問題，面積係比上一代增大咗24%，所以佢覆蓋嘅範圍咧係更全面。咁每次用佢哋照10分鐘咧，就可以改善到面啦同埋頸部嘅皮膚問題，係真係非常之適合懶人用。喺屋企咧就可以解決到唔同嘅皮膚問題。本身套裝賣佢哋咧已經係有9折優惠㗎啦。如果用埋我嘅優惠碼
碼去買咧，仲有節上節嘅優惠。對佢哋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就記得唔好錯過優惠啦。同埋佢每個 product 咧係有包塑性袋嘅，用完咧就可以放翻入去個袋入邊啦，咁就會衞生啲啦。咁下一樣關於美容嘅嘢咧，就係呢一個洗化妝掃嘅容器啊。咁佢有咩咁特別咧？咁佢個袋入邊咧就係有唔同嘅紋。洗化妝掃嘅時候咧，咁就根據翻掃頭嘅大細啦。咁如果細啲嘅話，就會用一啲紋理比較細；大掃嘅話咧，就用翻啲紋理比較大嘅。洗嘅時候就喺上面捽，咁就可以將啲污糟嘢捽晒出嚟㗎啦。跟住咧，佢個底部咧係有唔同嘅窿嘅。咁你洗完啲掃咧，就可以將啲掃插入去。咁平時大家最普遍見到洗化妝掃嘅用具咧，咁就係得一塊嘢啦。咁但係咧，佢呢一個係有埋條帶㗎。咁所以你可以周圍晾啊。咁因為咧我養貓啦，如果我就咁擺喺台面咧，係一定要俾啲貓掃冧晒嘅。咁因為抽濕機咧我係放喺廁所嘅，咁我就會晾喺廁所嘅晾衫桿上面，對住個抽濕機。咁基本上咧，你一晚咧就已經完全乾晒㗎啦。我以前咧唔係一個成日洗化妝掃嘅人啦，因為化妝掃嗰啲毛咧係好密啦，咁所以如果就咁擺喺度晾乾嘅話咧，起碼要2-3日先可以完全乾透晒啦。變咗每一次洗掃咧，我都要預留翻可能3至4日唔出街先可以洗到啦。咁但係有咗佢之後咧，我基本上每2星期就洗一次㗎啦。如果你係有啲化妝pot咧，其實都係可以重用嘅。咁我就會將佢一次過洗埋，然後就擺喺入邊晾乾咯。咁所以呢個嘢係非常之實用。咁我係喺銅鑼灣嗰間 Free Cons 度買嘅，價錢咧係只需要30蚊嘅啫，仲要係日本製嘅。咁所以我都好推薦各位女士使用啦，唔一定係要獨居。唔係因為始終掃咧係用喺面上面啦。咁如果你長期唔洗咧，啲化妝品啊、塵啊就會黐晒喺個化妝掃上面。咁然後你每日化妝都用翻佢咧，你幻想下你塊面幾污糟。所以各位女士們咧係真係要勤力啲洗掃。咁下一樣咧就係養生係嘅，都係嗰句咧，人到30係冇得唔養生嘅。就係呢一個啊，大家估唔估到係咩嚟㗎？佢係一個摺疊嘅泡腳桶啊！浸腳係有啲咩好處咧？因為我自己係寒底啦，手腳咧係長期冰冷。講緊係就算喺夏天咧，我嘅手同埋腳咧都係會冰嘅。咁而浸腳咧就可以驅寒啦。咁市面上都係有好多唔同浸腳嘅 product 啦。咁佢有啲咩特別咧？摺埋之後咧非常之細啦，完全唔碼位。其實咧佢係有個索袋可以入住嘅。但係我因為搬得太多次屋啦，個索袋已經唔知飛咗去邊啦。咁所以我就咁樣摺埋佢。咁佢打開咧係真係一個大容量嘅桶啊！佢係咁高㗎，個你可以浸到上嚟呢個位啊！市面上都有其他摺疊嘅浸腳桶啦。咁有一種咧就係膠啦，咁佢拍翻埋咧就會變成一個平面啦。嗰隻我都有用過嘅，但係用得耐咧，佢個膠就開始爛啦，開始滲水啦。佢入邊係膠嚟㗎，同埋佢呢一個材質咧，錫紙嗰種 feel 啊，所以其實咧佢保溫能力都強。咁同埋佢呢一嚿嘢本身都係非常之輕啦，側面咧就有2條手提繩啦。就算咧斟滿水好重啦，咁一個女仔由廁所拖出嚟咧，呢件事都係非常之容易嘅。所以獨居女仔用咧係非常之方便。側邊咧呢度係有啲膠條㗎，咁佢插完入去之後咧，跟住成個形狀承托起啦。雖然佢軟奶奶啦，咁但係斟滿水之後咧，佢都唔會話歪埋去一邊，好容易倒瀉咁樣。咁呢一個咧，我都應該都用咗4-5年㗎。大家見到佢個底部係超級污糟嘅，係啊，價錢都係非常之平啦，幾十蚊已經有一個㗎啦。至於藥包方面咧，係因為每個人體質都係唔一樣啦。因為我自己寒底，通常咧我就會用啲驅寒啦，入邊有薑嘅藥包。但係薑呢樣嘢咧，唔係個個都啱用，咁所以大家就要根據翻自己嘅體質，買翻啲適合自己用嘅藥包。咁下一件關於養生嘅東西係咩咧？想身體好要點啊？多喝水，多喝水要點啊？就有一個水樽啦。呢一個係上年入手嘅 Stanley 水杯啦。咁當時呢個水杯都係好 hit 㗎啦。點解呢個牌子會無啦啦爆紅咧？就係因為外國有個人啦，我唔記得係撞車定架車火燭啦。咁成架車咧係俾火燒到面目全非啦，但係唯獨是佢車上面嘅 Stanley 水杯係完整無缺，完全冇被燒到咯。當時呢個新聞出嘅時候咧，係全球嘅人對於 Stanley 嘅水杯係非常之熱衷啦。咁我都唔執輸自己買咗一個啦。咁佢個價錢唔係平嘅，我記得好似係要300-400蚊啦。因為我個人咧係中意飲暖水嘅。咁以前我啲普通嘅保溫壺咧，你放暖水其實好快都已經凍翻㗎啦。但係呢一個溫度咧真係 keep 到好耐，同埋佢容量都係非常之大，同埋佢個重量你話係咪好重咧？我覺得還好喎，因為我有時都會帶佢出街啦，可能去朋友屋企啊，或者係做 gym 啊，都會拎住佢啦。咁同埋側邊咧佢有個手柄啦，咁所以其實拎出街咁樣你夾住或者拎住其實都唔係特別重。同埋佢個外形咧係非常之靚啦。我當時咧係諗緊黑色定係灰色嘅，因為我記得 Rose 係用黑色，但係我覺得灰色都好靚喎。咁最後就揀個灰色啦。同埋我自己係一個唔錫嘢嘅人嚟嘅，呢個水樽已經跌過地下無數次啦，佢都好似冇乜話點樣轉位過咯。會見到個底呢位咧係俾我用到花咗，可以接受嘅。咁呢個水樽咧用咗差唔多年紀㗎啦，暫時冇啲咩事我都唔會轉用其他保溫杯㗎啦。咁之後咧就係幫助大家睡眠嘅東西啦。因為如果真係睇得我耐嘅觀眾都知道我成日都經常性唔瞓覺啦，一係就好夜先瞓覺啦。咁原因係咩咧？其實唔係我唔想瞓覺，係我真係難以入睡啊。我個腦係長期都 keep 住運轉，停唔到落嚟嘅。我唔睇手機，合埋眼咧，咁我個腦咧都係 keep 住運轉緊嘅。我唔知個人係咪真係太熱愛工作啦。通常都係諗一啲關於工作上嘅嘢啦，諗下聽日我要做啲咩啦，拍片我要拍啲咩片啦。咁有時諗啲嘢好離奇嘅，突然之間可能會諗到底呢個世界係點樣形成啦，人類係點樣嚟啦。主要就係諗好多嘢啦。咁二嚟就係就算我瞓到都好啦，我都好容易醒嘅。可能我12點瞓啦，但係我3點就會醒咗，即係就會瞓唔翻。咁然後希子咧就介紹咗食呢一隻濕條紋，咁就喺 iHerb 上面買嘅。其實咧我係有食過幾款嘅褪黑素啦，對於我嚟講
都係冇用。但係咧，我食完呢一隻之後咧，係真係可以完全昏睡啊！通常我臨瞓前半個鐘食咧，半個鐘之後咧，我就一個人已經係好迷啦，好眼瞓㗎啦。同埋我食完之後咧，係冇自己醒過，係一晚可以瞓天光啦。所以咧，我嘅睡眠質素都係好咗好多。咁另外佢仲有個功效就可以 fat burning 啦。咁我自己係有 feel 嘅，因為我就冇特別話去做運動啊，節食去減肥啦，都係食緊同一份量嘅嘢，但係個體重咧 keep 住有跌到，每次上磅咧都係 keep 住跌咗0.1啊、0.2 kg 咁樣。但係我睇 iHerb 嗰個用家評論咧，唔係個個都係有用咯。如果係消脂呢個效果咧，就真係好睇個人體質啦。咁但係咧，佢係有一個奇怪嘅點嘅，就係食完之後咧係會發啲奇怪嘅夢啦。嗰種夢咧唔係話啲恐怖嘅夢啦，特別係可能我臨瞓之前睇完或者係提及完某啲人物啊事件咧，咁我就會發夢見翻嗰啲人。咁但係嗰啲人咧同我係冇關係噶嘛。咁我之前都有俾過一兩粒一啲瞓唔到覺嘅朋友啦，咁佢哋食完咧都係有呢個問題。咁我個人嚟講係接受到嘅，因為佢對於我嚟講係真係有效啦。我嘅睡眠質素係真係好咗好多啦，唔會再醒瞓啦。同埋佢個價錢都唔貴嘅，110蚊咧係有30粒，咁所以一樽咧就可以食到1個月。如果對於瞓覺咧係有困難嘅朋友咧，咁我覺得都可以試下佢嘅。跟住下一個咧就係呢個 Lush 嘅按摩棒，呢一個咧係 QQ 送俾我，因為佢又係知道我瞓唔到覺啦。咁佢咧就聲稱可以舒緩你嘅情緒壓力啦，可以令到你成個人放鬆啦，容易啲入睡。第二個我唔想瞓覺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自己一個人住啦，我唔知獨居嘅朋友有冇呢種感覺啦，就係瞓咗覺之後你唔知會發生啲咩事。所以我對於瞓覺呢樣嘢係有少少焦慮同埋繃緊嘅。但係佢呢個味咧係薰衣草香味，我係超級中意薰衣草嘅。薰衣草咧係有助放鬆情緒，咁佢嘅用法咧就係可以搽喺手啊、頸啊呢啲位置。瞓覺嘅時候咧就會聞到好重嘅薰衣草味去包圍住你，就可以令到你成個情緒放鬆，就會容易啲入睡。其實佢一大嚿咧係非常之襟用咯，我用咗差唔多成個月啦，都好似冇乜點喐過咁樣啦。同埋佢有個貼兜，咁你唔用嘅時候就可以收埋佢。跟住下一個咧就係呢個加濕器啦。咁佢有啲咩特別咧？佢除咗加濕器之外咧，佢都係一個氛圍燈嚟㗎，一個日落燈嚟㗎。佢仲可以校唔同嘅色溫，因為有時候咧每朝早起身都會喉嚨好唔舒服啦，但係嗰個 feel 又唔係病喎，純粹係 feel 到喉嚨好乾好渴。咁特別依家係冬天啦，咁除咗喉嚨乾，皮膚都會好乾啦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加濕器咧係有幫助。咁佢呢個位就係可以加水啦，然後吸埋佢。咁佢呢個位咧就會出一啲水蒸氣出嚟㗎啦。咁呢個咧係我收到嘅聖誕禮物嚟嘅。問翻朋友咧就係喺樂安買啦，價錢都好似200-300蚊咁上下。咁我覺得一物兩用係非常之慳空間啦，同埋佢個外形都幾 Q，係一個菇嘅形狀。牌子就係呢一個。咁下一樣咧係比較大型嘅物件啦，咁所以我哋就移咗去工作房啦。就係呢一架手推車啦。咁呢架手推車咧，我係今次呢一間新公司入手嘅，主要咧就係放我啲化妝品。咁佢係真係非常之大容量啦。咁我呢一架咧係有7層，我記得仲有一個 size 咧係有10層，但係好似未需要去到10層咁多啦。因為呢架車咧基本上已經放晒我所有嘅化妝品啦，或者係啲囤咗貨嘅護膚品。咁其實咧佢拉開佢一格嘅容量都係非常之大啦。咁因為咧佢一大格啦，咁我自己就加咗一啲分層嘅夾板，咁就可以分晒區域，就會好放啲嘅。因為粉餅啊、睫毛夾呢啲嘢都係好散嘅嘢啦，咁所以你加咗分層板之後咧，將佢分晒格咧，咁所有嘅化妝品咧就會一目了然咁樣望到晒，可以好快咁樣揾到你需要用嘅嘢。因為我今次呢間屋咧係比上一間屋細啦，工作房細咗，擺唔到多個櫃。咁呢架車咧，我係見到阿咪買完之後，我就覺得佢真係好啱放喺我新屋啊，因為佢體積係唔大啦，可以向上高空發展。咁本身咧上面呢架咧係有個蓋嘅，跟住你就可以吸住啦，上面就可以放護膚品。咁但係因為我真係太多瓶瓶罐罐嘅嘢啦，咁所以我就上面擺咗一啲下面擺唔到嘅支裝物體啦，同埋化妝所謂桶都係擺埋喺上邊。咁所以咧係放到超級多嘢，咁就可以成架車咁樣推嚟推去啦。屋企角落邊個位化妝都完全冇問題。咁但係咧係一個問題嘅，如果上面嘅層數太重嘅話咧，下面嗰幾格咧有機會開出嚟嘅時候咧係有少少棘。雖然我都冇理到啦。咁呢架手推車咧係真係非常推薦俾一啲屋企空間唔大嘅朋友，容量又大啦，又慳位啦，價錢都唔係特別貴，好似400-500蚊左右。咁佢依家長期都係擺咗喺我工作房，因為我化妝都係面對住陽光啦。而我間房要拍嘢就會將佢推出去，咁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咁下一樣咧就係 Dyson 嘅風筒啦。Dyson 嘅產品其實我應該都介紹過好多次啦。我屋企嘅吸塵機啦、空氣清新機啦、風筒都係用佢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係最新一代嘅風筒啦，所以係最近先入手嘅。上一代嘅風筒咧我都係自費去買嘅，嗰個咧用咗差唔多5-6年都未壞啦。咁呢家已經俾咗我屋企人用噶啦。因為我自己頭髮屬於係比較多啦，同埋因為漂完嘅髮質咧係比較硬啦，咁所以係好難吹乾我啲頭髮。如果係用自然風乾啦，即係完全唔用風筒咧，係可以擺3個鐘都唔乾我個頭。我都有用過其他市面上話風力好大嘅風筒啦，咁的確咧都係快乾。咁但係用完之後咧，頭髮係好毛躁同埋好乾。唯獨是係 Dyson 嘅風筒咧，佢快乾之餘啦，仲可以 keep 到髮質。吹完咧係完全唔會有嗰種毛躁嘅感覺啦，係非常之順滑。因為就算咧我用佢吹啦，快乾都好啦，我個頭都係要吹半個鐘先會完全乾頭。上一代咧係的確有少少墜手嘅，吹得耐咧隻手係會有啲酸嘅。咁而新呢一代咧，佢做咗一個水管型嘅設計啊，
重點係咩？重點係比上一代輕咗超級多，拎住去吹半個鐘都完全係隻手唔會攰，同埋咧我係會拎落去旅行，因為通常酒店用嘅風筒咧係一定會出事嘅，風力係完全唔夠啦，一係就會吹到頭髮好毛躁啦。因為我以前嗰一代都會帶去旅行嘅，但係新嘅呢一代更加方便，佢輕咗之餘咧體積都係比較細，所以帶去旅行咧都完全唔會有負擔。但係如果帶去旅行嘅話，就要留意翻嗰個插頭嗰個瓦數，或者係可能某啲國家嘅電壓係唔啱用，因為我之前帶去台灣咧應該係電壓唔啱啊，所以用唔到。但係帶去韓國就可以用到，雖然佢價錢係真係貴嘅，咁但係 Dyson 嘅 product 基本上都可以用到好耐啦。咁我嘅吸塵機啦同埋空氣清新機都係用緊 Dyson 嘅，係已經用咗6年以上，都完全冇故障嘅問題出現。好啦，咁以上咧就係一啲我獨居多年以嚟嘅好物都已經分享晒俾大家啦。咁其實都有更加多獨居好物，甚至係電器啦同埋家電我都有個 list 喺度。咁呢一條片嘅好物咧都係我喺眾多嘅好物之中咧精挑細選出嚟，覺得真係可以長期 keep 住用啦，同埋真係好用嘅 product。因為始終我都搬咗出嚟住咁多年啦，咁唔係每一件買過嘅嘢都係好用啦，都已經買過好多次嘢㗎啦。咁大家如果都想睇多啲呢一類型嘅好物分享，都可以下面留言同我講，或者大家有啲咩獨居嘅好物都可以分享俾我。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唔知大家覺得我今次介紹嘅好物啱啱大家用呢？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like 啦，同埋 share 出去，同埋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